Hello，我哋今日咧就開始揸車去翻東北邊啦。係啊，咁啊去翻睇呢個 Wave Rock 嘅。係啊，呢個旅程咧其實係最期待嘅一個奇景啊。係啊，雖然啲人話其實即係你張相見到咁大就係咁大㗎啦個 Wave Rock，咁但係都要去睇下㗎。但係值唔值得就我去到話你知啦，因為咧由我哋酒店喺最南嗰度啦，咁就揸翻去 North East 咧，其實都要揸成4個幾鐘嘅。係啊。咁啊當然啦，4個幾鐘梗係要中間停一停㗎啦，係咪？咁咧就有呢一度咧，我就幾 suggest 大家去停。即係如果你唔需要食嘢啦嚇，咁我哋今朝早9點零鐘就開始開車，咁嚟到呢度11點半到啦。係啊，即係揸咗2個鐘。2個零鐘啦，咁啊呢度呢個位置咧都幾平靜喎。係啊，乜都冇嘅其實，即係係得個 toilet。咁呢度咧就叫 Pink Grub 嘅一個 park 嘅。咁咧就我估後邊係有啲地方租俾人住，同埋呢度俾人哋泊啲 caravan 喺度啦。咁咧佢後邊咧就 good things 係咧，佢個 toilet 啊同埋咧我諗佢因為有人俾人喺度住啦，咁即係俾人泊 caravan 啦，佢啲 shower 全部好乾淨，真係好似酒店咁樣樣咧，整得乾乾淨淨，佢都寫住叫你 keep tidy and clean 咁樣樣。咁啊有埋梘液啊、抹手指啊，咩都有。係啊係啊。咁啊需要喺呢度咧安頓一下咧，都直情係一個好好嘅一個 break 啦，即係伸展下，咁再揸咗2個鐘，咁就再揸個零2個鐘啦，唔夠2個鐘嘅，咁就應該到我哋酒店㗎啦。不過我哋酒店咧就未去到最 east 嘅，咁所以咧就我去到酒店之後咧，其實我哋仲要揸多1個鐘咧，先至見到個 Wave Rock 嘅。嗱呢度咧真係好平靜啊，有啲 caravan 喺度啦，俾人哋喺度安頓下啦。咁呢度咧就好似一啲酒店咁喎。咁呢度就有個 toilet，就頭先講嗰個好乾淨、好企理㗎啦。嗱呢度咧都真係好平靜、好舒服嘅。咁啊唞一陣都唔錯。大家好啊，見唔見到我哋後邊係咩啊？Wave Walk 啊，係我哋成個西澳之旅最上嚟嘅 Wave Rock。係啊，最期待嘅真係。係啊，揸咗幾個鐘頭嚟啊！不過我覺得都值得。雖然嗱，honestly 佢真係唔係好大嘅 area，佢係圍住嘅，即係成個山邊嘅一個邊嘅啫。咁真係好靚，好特別咯！你喺度咧會不停地打卡影相嘅。係啊，影極都影唔完嘅。係啊，影極都仲有得影嘅。但係咁喎，大家咧唔好淨係掛住影呢度啲 wave rock 喎，仲要咧上到佢最頂嗰度咧，你有斜路一路爬上去最頂嗰度咧，你望翻出去個景，一望無際，一樣咁靚。係啊，咁唯一呢度唔好嘅地方就係咧多咗少少烏蠅咯。比以前少咗㗎啦，已經即係你見到我哋咧，即係都唔係好多飛嚟飛去咁，但係即係我哋都要撥下啦，有時都要撥下咁。我哋買咗 head nets 㗎本來，不過我又覺得好似都唔使用啊，因為費事嬲嚟嬲去。係啊，都不至於話擘大個口啊衝入你個口咁嚴重咧，係咪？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繼續我哋嘅旅程去 Hit Potion。好咧。Wave Walk 隔離咧就係呢個 Hit Potion 啦，似唔似叫打緊喊路啊？係啊。河馬打喊路啊！好大個口喺後邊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咁咧，其實咧呢一度咧，你揸車過嚟就2分鐘啦。如果喺 Wave Rock 嗰度行過嚟咧，就20幾分鐘咯，可能要行，係咪？咁但係都橫掂咁近，過嚟睇下都幾得意啊！嗱，如果大家嚟 Wave Walk 嘅話咧，咁你咧通常就係呢個 continent 啊，應該係叫 continent 嘅地方啦嚇 ，Hayden 嘅附近啦。咁啊，其實冇幾多間酒店俾你揀嘅啫。咁呢間咧就係 continent 裏邊咧，其實其中2間酒店，呢間就係嗰間 Row House，就係你真係覺得係 Row House 嚟嘅，因為咧行過經過個油站，咁佢就喺嗰度隔離呢排屋噶啦。咁咧入到嚟咧，其實咧又唔係比想象中咁貪喎，因為咧我哋一路沿途咧已經 manage 大家嘅，即係我哋自己嘅 expectation 啦，就諗住今晚好大鑊噶啦。咁嚟到
咦，雖然嗱佢啲嘢咧就古舊少少嚇，但係咧 actually 咧其實咧都有齊呢個有張台俾你食嘢啦，咁張床都四正正啦，仲有埋啲 toiletries 俾你喎，係咪？咁包得靚靚，咁嗱呢度仲有個微波爐添，哇！有張咁長嘅台，有個雪櫃，真係算係咁啦。仲有個極品嘅唔知乜嘢嘅盒仔咧，HDMI賣唔知係咪嗰啲收電視㗎嘛，收音機啊嗰啲咁樣樣咯。喂，咁真係嗱，其實有 toaster 啦，又有水杯啊咁樣樣。喂，其實即係算係咁啦，嗱，連 hair dryer 都有啦。咁啊，沖涼嗰啲就都乾乾淨淨喎，honestly，即係嗱，即係個水盆乾乾淨淨咁樣咯。仲有呢度仲有個 toilet 啦。咁樣啦，啊有個衣櫃啦，喂，真係 OK 喎，其實嚇又冷氣，幾蚊一晚，同埋你冇得揀啊！嚟到呢度，我哋想揀另一間酒店啊，不過 full 晒啦已經。嗱，唔好話我咧唔提醒大家嚇，呢度荒山野嶺係冇乜嘢食嘅，全部都係啲炸嘢，食飽一餐晚餐，四周圍行下散下步。就瞓覺啦，預備第二日咧就要揸車翻去噶啦。我哋咧沿途就要揸3個幾鐘翻Perth 嘅。不過我哋中間就會去拼力，呢個真係一定要去睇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啊！睇唔睇到我哋後邊個拼力啊？呢個拼力咧係喺我哋咧沿途咧翻Perth 即係北Northwest 上嘅時候嘅中間一個停點，大概揸個零鐘度啦。咁咧就見到呢一個咁靚嘅拼力啦。係啊，嗱呢個拼力咧，佢除咗拼嘅顏色之外咧，因為佢已經乾咗咧，咁底下嗰啲鹽花出晒嚟咧，好似雪景咁樣啊，真係靚到不得了啊！係啊，嗱，如果你真係由南部揸翻上北部，即係 Northwest 咁樣去翻 Perth 嘅話咧，咁好 suggest 大家停一停呢個站去拼力，去望一望，但係個季節要啱咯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係屬於2月尾3月頭咁上下啦。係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時間咧，佢哋啲湖水蒸發得七七八八，個濃度夠高咧，就會見到個拼力㗎啦。我哋企喺呢度呢一邊咧，就其實乾晒㗎啦。但係你見到湖中心啦嚇，湖中心嗰度咧，其實咧都仲有啲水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形成咗一個拼力啦。真係好靚啊！大家記住嚟啊！我哋咁樣11日嘅行程咧就完結啦！哇，咁快！係啊，真係有啲唔捨得㗎。勁唔捨得咯！西澳真係一笪好靚嘅地方。如果你去過澳洲，即係通常都會去 Melbourne 啊、Sydney 啊、Gold Coast 啊嗰啲，千祈唔好唔記得嚟西澳啊！係啊，因為真係有好多景點同埋好多嘢玩嘅。係啊，咁咧嗱，我哋今次咧就玩住咁多先啦，下次佢哋就再同大家一齊去玩啦。